眼鏡日日都戴，戴得舒唔舒服真係好重要㗎。呢副眼鏡係嚟自日本眼鏡聖地青江，由細節位都可以睇到日本職人嘅心思同埋超細緻嘅工序。佢用咗高品質嘅鈦金屬材料，令到鏡框線條又順又有光澤。最重要係戴上面超級舒服。我而家戴緊呢副就係 Joff 嘅王牌 Joff Smart。Joff Smart 係 Joff 嘅專利產品，採用咗超級工程塑膠歐氹樹脂，唔止輕仲好柔韌。而家已經賣咗超過900萬副啦，戴上去真係好輕盈，長時間戴住都非常舒適，仲可以加配你喜歡嘅彩色鏡片，訂做你心儀嘅太陽眼鏡，99% 防 UV 㗎。另一款 Joff 獨家研發嘅眼鏡伽利略，仲帶嚟全新嘅眼鏡理念。伽利略眼鏡嘅設計初衷係希望消除眼鏡帶嚟嘅各種限制，無論係玩咩運動，甚至唔小心戴住眼鏡瞓着，都唔使擔心眼鏡會整壞。眼鏡採用全 TPE 橡膠物料，完全冇金屬物料或螺絲，鏡腿設計好似 cushion 咁舒服，將眼鏡嘅功能美推到極致。兩個 tips 判斷眼鏡戴得舒唔舒服。第一，你有冇成日托眼鏡呢？如果你成日要托眼鏡，可能會以為係被托唔夠絕或者太鬆，其實較啱埋兩邊鏡腳都可以改善到㗎，咁就戴得舒服啲啦。第二，你有冇定期調校眼鏡呢？眼鏡經常又除又戴，難免會有移位嘅情況，呢啲時候就可以睇下眼鏡前框有冇傾斜，眼鏡錯位會令眼睛肌肉不停調節焦點，眼睛會好容易攰㗎，記得留意啦。Joff 有全面嘅售後服務，可以嚟揾我哋洗眼鏡、校眼鏡或者免費更換備托㗎。如果有其他眼鏡嘅問題，歡迎隨時返嚟揾我哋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。Joff 關注你眼睛健康。